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呢度師傅啦。咁大家咧上一集咧，如果都有睇我哋嘅五行教學片咧，今集咧亦都係五行教學片嚟嘅。咁大家咧中意我拍多啲呢啲教學嘅短片咧，歡迎咧俾多啲支持喺下邊留下言啦，係咪？咁咧我就咧一有時間咧，我就會拍多啲呢啲咁嘅教學短片俾大家睇，去學多啲唔同嘅知識啦嚇。咁當然我哋咧上次咧就講咗啦，你跟我嗰個背法咧，大家有冇背到？好簡單咧，甚至你唔背唔緊要嘅，你只要寫咗落張紙度，咁嚟講你跟住睇，你就會已經知道呢個五行嘅原理㗎啦。嗱，咁我哋今日咧就講埋相克啦嚇。嗱，咁其實相克咧其實仲簡單，隔一個位，如果你跟我咁寫咧，木隔咗個火，因為木本來生火，火本來生土，木隔一個位就係克㗎啦。咁即係木就會克個土，係嘛？隔一個位就係㗎啦。咁啊土咯喎，克乜嘢啊？嗱，大家網友睇住咯喎，土隔一個金係咪克水？係嘛？咁係咪好簡單啊？火隔咗個土咪克金咯，火就克金咯，係嘛？咁啊金隔咗個水咪克翻木咯，係咪好簡單咧？嗱，咁今日咧咁短嘅時間咧，已經教咗大家呢個咧五行相克嘅原理啦。咁啦，克究竟係代表咩咧？克當然就梗係唔好啦，唔使講啦，係咪？即係打交啦，一句講晒，係咪？克就即係代表打交，打交就一定係唔好嘢嚟㗎啦。咁所以啦，點解我要講呢個五行原理先帶入去教大家點樣穿啲水晶先好咧？咁我哋咧穿水晶咧最好，當然你穿啲五行水晶最好你係順翻個五行去嘅。咁當然嚟講，金木水火土。你成條水晶裏邊有晒呢五種元素，咁呢種水晶咧就係百搭㗎啦，係人都穿得嚟戴㗎啦嚇，又靚又五行齊全。咁嚟講你就唔需要理你個命格爭乜嘢，我又唔需要我個命格爭乜嘢。咁呢個五行齊全咧就人人都戴得嘅，係唔會有問題嘅嚇。咁嚟講嘅正所謂嘅冇傷害嘅。咁所以嚟講咧，如果你嗰條手鏈五行元素有齊晒金木水火土，咁你咧放心戴啦嚇。咁嗰條鏈係冇問題嘅。咁點樣有問題咧？大家留意下一集。